喂，雪王又出事啦！有個客點咗杯雪王嘅奶茶外賣，備註就寫住麻煩放包冰啊！我淥親想攞啲冰敷下，屋企有冇冰袋？唔該晒啦。咁按正常嚟講，啲冷飲外賣要求放包冰，好正常啫。但係雪王呢個店員咧就係唔肯喺外賣單度，仲要備註回覆，俾唔到啊，抱歉。呢個客睇完就火都嚟，你冰城咁多冰，俾少少唔得，直接就喺個平台度鬧爆。點知呢個店員咧唔慌唔忙咁回咗一段好長嘅文字，正就係呢段文字令到雪王又火起身啦。佢就係咁講嘅：如果你點我哋嘅雪糕，正常咧我都會主動放啲冰，要防止佢融化噶嘛。如果你淨係寫麻煩俾啲冰，唔該，我哋基本上都會俾嘅，因為冰唔值錢，我哋都係打份工啫，可以俾肯定俾嘅。但係你個備註明確咁寫燙傷冰敷，性質就唔同啦。萬一你用咗我哋嘅冰出咗事，你反手一個投訴或者舉報，咁咪好大鑊。我只不過係個普通店員啫，真係孭唔起呢個責任㗎。因為你個備註就係證據，我哋係絕對唔敢承擔呢個風險㗎。最後佢仲補多咗句真心話：你如果需要人哋義務幫你嘅時候，盡量咧就唔好令到人哋要承擔風險。店員嘅呢段説話真係令我哋為人父母嘅上咗一堂好深刻嘅課。我哋成日都想教自己啲仔女善良啊，但係又驚佢哋俾人呃，想教佢哋要學識分享，又驚佢哋俾人利用。而呢個店員嘅做法就正好提醒咗我哋，善良係要有底線嘅，幫人係唔可以建立喺自己承擔風險嘅基礎上。你哋話係唔係啊？認同嘅點個關注，下期我會繼續分享有趣嘅業物。